咁多敵人逼你，人逼你，人逼你咪一班人嗰你走嚟逼我馬，逼老虎而家，逼，你喺阿媽度逼出嚟，逼。喂，大家好，歡迎嚟到 Big Big World， 我係林日晨。咁首先多謝大家啦，上次講韓戰，好似大家幾好 feedback 喎，即係多人睇喎，咁多人睇咁，即係好似影評呢條路，大家中意我講咁啊，講多少少啦。咁今次我想講咧係我們不是什麼。我們不是什麼呢套戲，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即係其實呢套戲呢，就係相信都係比較冷門啲嘅題材啊，即係唔係太多人，或者個票房唔係好好啦，即係叫做應該咁講。哇，好唔好其實係睇佢嘅成本咯。咁但係我相信佢成本唔係好高啊。咁但係呢個絕對就係一個比較冷門嘅 topic 啦。之前喺韓戰嗰度都講過啦，其實攞獎呢，就呢啲攞獎啊最 artistic 嘅 topic 呢，就應該攞獎冇問題啊。係票房呢，即係要好多人睇啊，破億啊，大幾千萬呢，就應該唔會有啦。呢啲懸疑犯罪劇情界實質係想講社會一啲問題嘅一啲戲，咁但係我其實即係都睇咗啦，睇咗其實覺得都幾好睇，幾值得去睇嘅。咁都係嗰句，即係80蚊，咁你梗係支持下香港電影啦。同時間，但係有少少心理準備就係，即係睇完會有少少唔開心，因為佢哋實在做得太好，Anson Bean 同 Anson Kwok， 即係佢哋表現出嗰種社會底層嗰種無力感，嗰種即係呢套係性小眾題材嘅戲啦，即係同性戀啊、泛性戀啊等等等等，比較小撮嘅人，即係我諗邱禮濤即係個導演啊、編劇監製啊，邱禮濤大家識啦，好多比較出類拔萃，但係又唔係話好大腦嘅電影。咁佢自己呢，其實即係大家如果知道佢嘅咩樣，其實都係比較瀟灑啲，長髮披肩啊。但係實質佢係一個博士人馬嚟嘅，即係都係一個知識水平非常之高啊，好深層次嘅。咁但係呢個外形係比較不羈少少啦。咁正如令我成日都諗起就係話，喂呢個周星馳入邊啊，呢個大內密探008喺屋頂上，西門吹雪嗰個對白就係話，喂，邊個話呢個大俠一定要英明神武、英俊瀟灑啊？即係你哋啲星斗市民啊，以為套用咗一啲既定嘅image 落去嗰啲人身上嘅啫。其實即係邱禮濤先生，即係如果你聽到都唔好以為我攻擊你，其實真係好欣賞你呢個咁有內涵嘅人。咁但係當然社會大眾啊，可能覺得一定要好似梁朝偉啊、劉德華咁嘅樣啊，或者冇咁偏離大眾嘅形象，佢哋先會覺得係有深度咯。咁但係我真係誠意推介呢套戲就真係值得睇嘅，即係邱禮濤導演係一個非常之有深度嘅人啦，同埋佢好多鏡頭嘅捕捉咧係好表達到呢個香港社會其中嘅一啲底層嘅問題，或者一啲基層嘅人士嘅發聲嘅一個 snapshot 係講咗出嚟。咁其中我想講嘅就係佢喺邱禮濤喺唔同嘅訪問都有講到啊，佢其實即係帶俾個 message 就係話，其實呢個社會有啲比較唔好嘅地方，就係話原來社會嘅底層呢係欺壓一啲更加底層，咁形成咗大家喺度互相碾壓，即係呢個不幸嘅人碾壓一個更加不幸嘅人。咁你諗下係幾咁心酸嘅一回事啊！即係其中有一段講到，我相信大家都會留意，我自己都有親身經歷過，就係你借錢俾人，叫人還錢嘅時候，你真係陰公咯。你係咪嗰啲叫咩？我企喺度借錢，跪喺度要人還錢。其中係 Anson Kwok 咧，咁佢就係地盤工人啦。咁佢係如果我冇認錯把聲咧，喺電話度追個判頭嘅數，阿龍哥追1萬蚊，咁啊追咗好耐啦，成日都話第過兩日，跟住最後就真係不歡而散，互相屌柒啦。咁佢其中講到 Anson Kwok 講到就係話，喂，我真係借啲錢俾你啊嘛，大佬。
咁但係對面就聲大夾喎，就話我擺明係拖你。咁當然我聽得出，大家亦都可以諗到，其實佢哋都係互相底層踐壓啦。個判頭都應該係俾人啊，或者唔係判頭，應該係個 leader 咁上下、組長咁上下嘅嘢啦。即係佢都係俾人冇錢啊，咁佢都有困難。咁但係結果就係大家不歡而散，成日都係咁啊，真係。咁所以其實呢度就係即係個外表就講咗就係話，其實你借錢即係朋友之間又好，即係盡量都，即係借咗錢預咗都唔好要收翻。即係如果你自己都等錢使嘅話，真係唔好講咩義氣。喺生存下嚟，即係喺生死關頭生存嘅問題之下呢，其實呢義氣真係當義氣，有陣時即係衰啲咁講。咁跟住啦，好啦，咁講翻套戲先啦。套戲講咩呢？入咗咁耐都未到正題。其實套戲呢，就即係話兩個好不幸嘅少年後生仔，咁啊俾個社會又唔係話社會對佢唔好嘅，咁但係總之就好多唔同嘅問題啦，有家庭暴力啊，童年又有虐待啊，屋企人又關係唔好啊，又係同性戀又俾人歧視啊，又經濟壓迫啊，等等等等各樣嘢，總之就係唔適應香港呢個社會。咁喺咁嘅情況下，咁佢哋就有啲叫做我理解為啲反社會人格啦，就話想死啦，想死咁，但係唔好自己死啦，咁就要造成咗一個恐怖襲擊。係咪叫恐怖襲擊？即係一個擴大式自殺啦，就令到更加多人即係同佢哋一樣咁樣咯。咁最後好不幸地，咁最後其實Anson Bean咧就喺呢個爆炸入邊咧炸死埋佢家姐添，同埋佢姐夫，同埋佢未出世嘅侄仔，即係一個好可悲嘅結局咯。咁同埋就係話呢樣嘢其實係好。我都唔識講啊，即係講而家我自己講起都覺得心戚然啊！即係呢啲事，成個結局就好可悲啦，都係嗰句。咁但係呢啲嘢，我幾 shock 嘅，即係邱禮濤佢拍到咁直白去講一啲底層嘅問題，其實係相信係好多policy makers 好多關心香港嘅人佢需要注意一件事。當然我喺度講話唔係，我重申一次，我唔係話鼓吹同性戀、鼓吹性小眾等等，即係喺其他地方都講過。喂，你14、15歲，其實你未認識到自己嘅身體嘅時候，你唔應該鼓吹個人嗰個青少年去做一啲不能轉移嘅手術啦，等等各樣嘢。咁但係同樣時間就係喂，我唔鼓吹唔代表我欺壓佢哋咯。咁喺嗰套戲入邊咧，其實 Anson Bean 咧，佢都同佢老豆抹面嘅時候都有講過，就話喂，佢好想改變，佢想做翻一個喺個社會認為嘅正常人 which 好 respect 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佢試過，但係佢唔得啊嘛，佢唔得，咁佢就要回歸本性。即係好老實講，有陣時呢啲世俗嘅嘢、世俗嘅規條啊、社會嘅規條，你要去試下先，做唔做到先。即係大家可能都去探索，用嗰個社會學老土啲講嘅，探索你自己嘅情感啊，或者一啲intellectual 嘅東西嘅時候，其實可能你走偏咗或者走歪咗。即係我偏咗歪咗嘅意思就係話不被大眾所接納。咁而家好明顯係異性戀先係大眾所接納嘅嘢啊嘛。咁冇辦法，你喺呢個社會，你呢個世代生存，你唯有就係嘗試可唔可以走翻呢條大路。咁但係你話喂，好似 Anson Bean 話齋，佢試過但係做唔到嘅，咁冇辦法咯。咁佢真係盡咗力嘅情況下，咁我哋都要 respect 呢一部分人嘅性取向。咁同時我哋亦都唔係應該要歧視佢哋啊，或者佢哋喺公眾地方親熱嘅時候會特登對佢哋有啲指責性嘅嘢。咁即係好似男女間情況，我以前細個喂，圖書館見到啲男同學女同學喺圖書館親熱，你都會話佢啦，啲圖書館管理員都會話佢啦。咁同時間如果你哋啲
同性戀者喺公眾地方親熱嘅時候，人哋話你都唔好覺得太介意，因為呢個純粹只不過係香港係一個比較保守啲嘅一個社會啫。咁但係總之我個 point 就係話，喂，我哋要尊重呢班性小眾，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就係唔好鼓吹咁樣啦，因為始終係同一個社會主流文化係有少少差異嘅。咁但係我哋唔係代表我哋要唔俾佢哋空間有existing 嘅空間，咁 which is 係比較複雜嘅一個問題啦。咁但係又扯遠咗，講翻呢套戲就係、是、其中又有個對白就係龍 Sir 譚耀文講到就係佢都係一個 pansexual 嘅一個人啦。咁佢都講過話，其實佢被逼提早退休嘅原因就係話，因為佢俾人發覺佢係叫鴨嘅，佢係一個雙性戀者，咁查牌嘅時候查到佢，咁同時間就梗係呢個叫做模仿翻，係咪叫模仿啊？影射翻有少少有個高級警官俾人查牌嘅一件事啦。咁但係嗰個高級警官喺真實情況俾人查牌話揼骨嘅啫，就唔知道係中間發生咩事嘅。佢係新聞冇講嘅。咁但係我唔知佢係少少影射定係完全影射啦。咁呢個自己留俾觀眾入場睇一睇，自己去理解啦。我呢度就唔 comment。咁但係 anyway， 總之就係講嗰句就係話。阿龍 Sir 就係話，喂，屌你香港係講到自己幾開放，但係實質其實係一個極度虛偽嘅社會 which is 我成日都講，非常之同意。又話我哋自己點樣係一個國際化嘅城市，點樣開放多元，實質一講起性小眾，你睇下而家個個都要大力鞭撻咁樣，即我有少少唔同啊！再講一次就係話，我唔覺得要鞭撻佢哋咯，你咪俾翻空間佢哋做自己嘅嘢咯，係咪先？即係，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唔想令到呢件事惡化落去咯，會令到大家好似有好多歧視啊，好多壓迫咁樣，我覺得就冇意思咯。對於一個多元社會啊，或自稱多元社會嚟講，呢個發展係唔健康嘅。咁所以亦都好點講啊？好明顯地睇到，其實社會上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層層疊加嘅時候，我哋應該用一個咩嘅態度去包容呢件事，或者去處理一件事，係好考功夫嘅。即係大家無論你哋自己係過來人啦，或者可能你嘅親朋戚友係同性戀者或者性小眾又好，我哋要點樣去對待呢？套戲都有講啊，喂，你哋咁虛偽，你哋口講啊包容，如果你個仔係同性戀，你得唔得？大家又不妨問一問自己呢個問題，去諗下究竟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對待性小眾，點樣俾翻一啲作為人嘅尊重啊！即係唔好話佢哋同我哋大家個性取向唔同，我哋作為人嘅尊重，我哋又可唔可以俾翻多啲佢，或者我哋點樣去正視呢個問題，正視呢件事啦，唔好話問題啦，係啦。咁最後啦，唔想拖太長，最後誠意推介大家睇翻呢套《我們不是什麼》，非常值得睇嘅戲。多謝大家，我係林日新。